過年全程馬升價，我哋嘅而家係咩價，過年就咩價，1分錢都冇得升。你今晚咧 L 到你哋咧，即係過來咧，就問一問。而家準備過年啊，大家都回屋企嘅。人呢，我哋係每日都比一日多都算可以㗎。但係而家問題就來啦喎，我今晚我睇財務報表嘅時候，做咩銀紙又猛勁執得到呢嚇？因為嗰啲菜價太平啲嘛，而家嚟緊過年，我覺得應該要升波價咁子。貨記間你係每日同我老豆去遊個趴嘛？冇錯，你老豆入個雞又升，肉又升，青菜又升，總之所有都升嚟。係，依個都係慢慢升嚟㗎，一就過年啦咯。嚟緊過年啊，物價都貴。咁如果好似我哋過年嗰隻期間，一咁升幾多可能？一般都係升15到20咁啦。15到20嗰啲。大家都過年嘅波嘅。至於你哋咧，即係過幾多問題咧，其實我又唔會同我老婆去考慮過嚟，亦商量過嚟。反正最終我哋嘅決定係咩呢？過年全程馬升價，我哋嘅而家係咩價，過年就咩價，1分錢都冇得升。屌，你哋8千蚊嘅車換成12蚊嗰啲都好啊！係講得馬你啦，反正咧過年期間就係咁講啦。對於你哋大家嘅福利咧，該有嘅都會有，1分都冇會少。至於我賺錢嘅話咧，係我哋自己嘅問題咧。所以覺得過年期間，我哋所有嘅菜都馬升價。你哋最重要嘅任務係咩呢？幫我保證好7品就 OK 啦，好嗎？可以，冇問題。I just wanted to enjoy time with family, especially they must prepare many hongbao for the family ship, so don't need the pay more here, okay? Okay, no problem.